Hello，各位會員朋友，大家好，我係華仔。咁就呢條片呢，會員真飛推介兩嚿水舐舐嘴。咁今次呢，我就揀咗第5場嘅賽事呢做推介，就推介俾大家做參考。咁睇片尾呢，亦都呢投注咗一啲嘅真飛呢，就希望呢幫到大家手嘅。嗱，未講呢，我點樣投注法同埋推介咗邊隻馬做馬膽之前呢，咁就大家呢睇睇我哋賽馬方程式嘅聲明先啦。嚴正聲明，賽馬方程式咧並不是網上或者線上嘅賭博網站，咁啊基本上咧我哋連個網址都冇噶嚇，淨係得個電話號碼用嚟 WhatsApp， 同埋咧得一個電郵地址，就方便大家去查詢嘅啫。咁就我哋咧亦都絕不牽涉或者參與任何嘅非法外圍賭博活動啦。咁啊你唔好諗住入錢俾我哋，叫我哋幫你投注，咁我哋唔係外圍噶嚇，亦都犯法嘅嘢咧，我哋係唔會做。咁啊大家記住啦，如果要投注嘅話咧，記得去翻咧唯一一個合法嘅機構香港賽馬會啦。而我哋鋪上嚟嘅所有真飛咧，全部都係喺香港賽馬會嗰度投注嘅。咁就賽馬方程式其實只係一個咧自主研發嘅電腦系統啦，咁就方便大家去跑馬度馬，慳翻啲時間咁解嘅啫。咁你可以當作咧係一本電子馬經咁去看待都可以嘅。咁就再一次咧感激多謝大家嘅支持啦。雖然咧每個月咧都係幾草嘢幾廿蚊啦但係咧你哋嘅支持咧我哋係絕對收到噶。咁就嗱，今次咧我就揀咗第5場賽事，咁就今次就唔會揀錯噶啦，應該嗱我咧排位界面呢度咧拉到落去最底啦，咁一撳方程式運算啦，咁計算出嚟嘅結果咧行頭嘅就係呢隻嘅12號宜昌精神，咁膽咧就唔會攞隻12號宜昌精神嘅，極其量最多咧都係拖翻腳嘅啫。咁就嗱，大家留意翻呢個表咧，其實頭3隻，第一隻12號宜昌精神，跟住10號嘅焦點，再數落去11號嘅天下寵兒，其實呢3隻馬咧嗰個完成時間咧都非常之咁接近嘅。宜昌精神1分09秒8啦，而呢隻焦點1分09秒85。至於呢隻天下寵兒呢，就1分09秒89嘅，咁就3隻馬其實呢都差唔到一線㗎咁就非常之咁接近嘅。但係睇翻呢宜昌精神點解唔肯去做膽呢？上一次排住個1檔，咁呢場賽事已經講緊呢係舊年呢2025年年尾10月23號做出嚟嘅績㗎啦。跟住你睇翻個表呢，其實之後呢都見唔到佢㗎啦。好啦，再數落去焦點呢場賽事呢係5班嘅賽事嚟㗎咁就當其時呢就係布文騎㗎。咁就呢場賽事跑呢個谷草嘅1200米，咁你就會奇怪啦，以為啱啱焦點咪啱啱贏完咯？點解呢度佢話佢跑第7㗎？咁梗係啦，因為咧佢贏谷草嘅1650米啊嘛，連續2次添啊，打贏啊，2場咧都係咧谷草1650米。嗱，雖然咧今季咧佢係呢個焦點咧係跑呢一個嘅谷草1200米都贏過嘅，今季呢隻馬贏咗3次㗎啦。咁但係咧，因為始終你最近2次都係贏緊1650米，咁就突然間今次一縮就縮翻落去跑1200，咁呢度咧就有啲難度啦。咁同埋講緊嘅呢場賽事咧，4月8號總場次585啦，咁佢只係跑咗個第7嘅啫咁就今次咧就換翻周俊樂啦。咁3場嘅 winner 咧都係喺5班度攞到，咁上翻就上4班，咁呢場賽事係4班度跑咁就相信咧就應該做膽咧都唔會揾佢做膽噶啦，極其量咧都係拖翻腳嘅啫。嗱，反而咧下邊嗰隻天下寵兒咧，今次咧就會攞翻隻天下寵兒咧做膽推介嘅。點解揾翻隻天下寵兒呢？首先喺上個禮拜5月27號，咁總場次728啦，咁佢又跑咗呢場賽事呢，由頭放到尾，快步速翻到嚟呢，就做咗個1分09秒89啦，咁咧就僅就輸俾隻朗日自強嘅啫。嗱，當其時呢，佢係排住個12檔嘅，咁就嗰個嘅情況有幾咁差劣呢？嗱，我哋指住天下寵兒咁就去望一望佢嘅績啦。咁呢隻馬呢，今次艾少禮就繼續騎啦，咁就廖康銘又要爭冠軍啦，係咪？咁最重要係咩呢？最重要係呢隻馬今季未交代未贏過馬㗎今季。咁攞過2個第2，2個第3咁就2個第2呢，就喺快活谷1200米啦，而2個第3呢，一場1200米，一場快活谷嘅1000米攞到嘅，咁就未交代嘅馬就梗係心急㗎啦。而且嚟講呢，今季呢隻馬呢喺呂健威馬房呢就轉咗倉，就去咗呢個廖康銘。咁初出嗰場喺廖康銘初出嗰場輸俾日出東方，咁跑場田草嘅1000米直路賽，咁當熱身啦。好啦，跟住呢就即刻就轉去呢跑佢最強項上季
贏過嘅呢個嘅谷草嘅1200米，咁啊輸4個半馬位就跑咗個第3啦。咁啊當其時憑住46分，亦都係咧正正咧就排住佢12檔嘅嚇。跟住咧之後咧又再出又排11檔，跟住咧啱啱呢一場賽事咧換翻艾少禮上去咧，輸1又1/4個馬位就俾呢隻朗日自強，咁佢都係排住佢12檔嘅喎。嗱呢樣賽事咧絕對唔講得少啦。嗱我拉右邊啦。咁啊，撳翻呢個賽事重播。嗱，我哋睇翻呢場賽事呢，佢呢個第2係點樣攞到嘅？嗱，首先呢，我哋用個側鏡睇翻先啦。嗱，排喺12檔，即係最外虎咁外嗰隻就係佢噶啦，白衫白帽嗰隻啊嚇。嗱，咁啊一出閘啦，大家留意翻，一出閘嗱見到啦。白衫白帽最出邊嗰隻最快嗰隻就係佢噶啦，嗱一擺前面走最快嗰隻咧就係佢啦。好啦，咁我哋睇翻個直鏡咯噃，嗱睇翻個直鏡啦，最出邊啊，而家咧外虎咁外嗰隻啊，頭先見到啦，大家嚇最快嗰隻咪就係佢咯。咁咧就佢慢慢嗱想攞埋嚟，咁排住12檔，梗係難啦。但係攞唔到埋嚟都算啦。第一個彎你見到啦，外虎咁外，我諗6、7踏都有噶啦，兜咗個大圈啦，嚇兜咗個大彎啦。咁而家咧就擺到前面走㗎啦，佢已經，但係一路都攞唔到埋嚟嘅，咁啊叫做好彩去到對面直路尾啦。轉第2個彎嘅時候，呢度咧就開始咧就可以咧殺到埋嚟啦。咁呢度殺到埋嚟嘅話咧，其實咧亦都估到咧嗰個嘅段速咧一定係快㗎啦，係咪先？咁佢要亦都咧耗力就比較多啦。嗱，我哋真係再咧攞翻個側鏡睇翻啦。嗱，呢度咧佢已經貼到埋欄啦，咁就放咗擺喺前面走啦。咁就入到直路轉攞正狀態，攞正平衡之後呢度咧亦都輕輕掟甩咗後邊主馬群㗎。但係咧一個冷不提防咧，就俾裏邊啊嗰隻朗日自強咧，咁就慳晒啦，喺攝咗喺裏邊咁樣捐上嚟喺裏邊咧，咁就衝上嚟咧就過咗去嘅。咁兩隻馬咧都輕輕掟甩後邊主馬群。咁呢個第2咧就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啊！咁就嗱。咁咧，佢呢個第2咧嚇，亦都呢個時間電腦計到佢啦。咁就今次咧就唔同啦。點解啊？因為今次咧就排翻住個黃金1檔啦。因為佢轉咗馬房之後咧，跑3次快活谷咧，唔係11檔就12檔噶啦。嗱，今次咧正所謂真係黃金機會啦。咁就啱啱上個禮拜3先跑完，咁今次隔咗7日又嚟。體力得唔得㗎？咁樣咁啊，唔好忘記喎。呢隻馬咧，嗰個嘅馬主咧就係周嘉怡小姐啦，咁啊名人嚟㗎嚇。咁就通常呢啲咁嘅名人咧養馬咧，就出名咧都係會錫馬嘅，係咪？唔通想跑殘跑死隻馬咩？咁就嗱佢嗱。廖康明擺得佢出嚟繼續跑嘅話咧，相信咧心中有數㗎嚇，即係馬咧應該咧就問題唔係太大㗎。咁就今次仲要排埋個黃金1檔添，咁就如果佢出閘順利嘅話，擺到前面走就叫糊㗎啦。咁就所以今次咧馬膽咧一定係攞翻隻天下寵兒嘅。咁就當然啦，咁啊賠率方面又會點？即係喺個策略上面又點樣投注咧？嗱呢度咧就要考翻啲，即係咧落翻啲功夫先得嘅。嗱即刻睇翻我哋呢條方咧嗰條飛咧點買法先。咁因為咧嗰啲獨贏啊，同埋咧連贏位置 Q 咧有回購嘅關係啦，好多時候咧嗰啲賠率咧都係好乏味㗎嚇。咁就分分鐘中咗咧，可能都冇錢贏，甚至乎咧可能咧本都保唔到㗎嚇。咁啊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咧我馬膽咧，因為我哋講過，我哋嘅馬膽一定要跑第1或者跑第2咧，我哋先叫中㗎嚇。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就首先買條單式馬膽二重彩，用翻11號嘅天下寵兒做膽啦，拖翻4號嘅繼往開來，5號嘅佐治傳奇，7號嘅星神千歲，10號嘅焦點同埋10號嘅宜昌精神。嗱30蚊注，咁呢度5注就150蚊買啦。另外啦，如果殺低呢一隻天下寵兒嘅話咧，我諗最大機會咧就隻5號嘅佐治傳奇同埋7號嘅星神千歲。於是乎咧，亦都買翻條指定位置馬膽二重彩，用翻5號嘅佐治傳奇同埋7號嘅星神千歲行頭，拖翻轉頭，拖翻呢隻11號嘅天下寵兒，就30蚊注。咁呢度2注啊嘛，所以就60蚊買。咁頭搭尾咧，咁我哋都係買咗7注嘅啫。咁啊30蚊注7注，即係話7、3、21就210蚊。咁啊突咗10蚊雞啦，係咁多啦，係咪？2嚿水舐舐嘴，咁啊多咗10蚊雞啦。咁但係咧。咁樣嘅投注法嘅話呢，咁最熱嗰條呢都有16、7倍㗎嚇，咁而最冷嗰條飛如果中到嘅話呢，有70幾倍啊！嗱咁嘅話呢，咁就唔緊要啦，因為開條熱嘅話呢，咁我哋都有本有利啊嘛，叫做係咪先？所以呢，投注方法呢，今次呢就會咁樣投注嘅，咁啊希望呢條二重彩我哋可以中到佢啦。如果能夠扭咩少少嘅話呢，就更加好分啦。嗱記住啦，咁啊〜俾個手指公讚讚我哋呢條片啦，咁啊多謝你哋嘅支持先，咁就希望咧呢條二重彩我哋中到啪啪聲嘅，咁啊祝星期3晚大家好運啦，拜拜。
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你基入去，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咁啊，顧名思義啦，下午茶會員呢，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食咗個茶餐咁樣啦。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幾十蚊嘅啫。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你就可以睇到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咁啊，另外啦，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96095220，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咁就祝大家好運，拜拜。